好啦，又翻到呢個攝影棚啦。喺正式開始介紹之前咧，我想知道一個答案嘅。究竟而家呢度有幾多個人咧？係因為我當時大概7個月之前啦，做呢一隻眼前呢一個啦，就係 Quick Builders 系列嘅 Zero One 啦，所以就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然之後諗住睇其他嘅 Quick Builders 啦。咁啊，眾所周知咧，呢個 Quick Builders 系列都係一個比較死貨系列啦。我都幾好奇，究竟有幾多個人係真係咁有好奇心咧，特登就去 search 呢個關鍵字，然之後揾到我呢段片嘅。咁無論如何啦，呢個結果咧就好似眼前咁樣啦。等我俾大家睇下而家後面嗰紮咁嘅封面先。呢度係呢一段片嘅主角幪面超人 W 啦，明啦。基本上依家眼前呢一集封面咧，就係話俾大家聽，呢個系列咧我已經全部買齊晒啦，兼且暫時嚟講咧，全部都已經製作完畢。呢個就係我嘥咗差唔多7個月半年嘅時間走去完成晒依家嘅第一彈、第二彈同第三彈 ，total 係13隻嘅 Rider 啦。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會逐隻去介紹俾大家睇嘅。而今日咧，我就睇咗呢隻幪面超人 W 先。咁我正式介紹呢個 W 之前咧，就想俾大家望一望呢個 Zero One 先啦。咁呢個 Zero One 咧就係我7個月之前完成嘅，但係因為中間咧我有做少少嘅補修啦，咁所以就再介紹俾大家睇下。第一樣嘢咧就係額頭嘅呢一個銀色點啦。當時咧我就冇做到嘅，咁但係因為我之後諗住成個系列做嘅時候，就覺得好似全部 Rider 都統一翻少少有額頭呢一點。因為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咧，好多時 Rider 咧佢有兩個重心嘅設計嘅，第一個就係眼前嘅呢一個，第一個叫額頭前嘅呢個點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嘅淚痕。咁好多時唔同 Rider 嘅設計咧都會有呢兩個嘅設計要點嘅，咁當然有啲 Rider 設計都冇啦，就好似今日嘅 W 咁，係應該冇淚痕啦，如果冇記錯嘅話。咁無論如何我都照補一補色先啫，同埋就係響呢個 Zero One Driver 呢度咧，呢一點咁嘅掣咧，其實係有個熒光黃色嘅。咁後來我先至知道啦，咁變咗我就後來補翻。咁其實對於大家嚟講可能唔係太重要嘅。咁另外唔知點解，可能係因為我擺喺我嘅工作範圍附近啦，有時候可能噴嗰啲 thinner 噴到啦，咁佢呢度有啲瑕疵，無啦啦走咗出嚟，可能到時我都要走去收一收先得。好啦，咁有關 Zero One 嘅補充我就講完啦，而家咧就正式介紹今日嘅主題，就係呢一隻 Quick Builders 嘅幪面超人 W 啦。事先講明先啦，因為其實佢咁多隻嘅 Rider 咧，我並唔係順住佢嘅次序 Wave One 做完先到 Wave Two 啊咁樣嘅，我係有少少全部買晒翻嚟之後好 random 咁樣去揀住去做啦。通常咧都係就住佢哋唔同嘅呢個上色難度咧走去製作嘅。咁依家每一隻介紹嘅時候咧，我會係咁樣講一講我嗰個時間段啊，或者係嗰個簡易程度，即係對於我心目中嗰個程度大概係邊個位啦。而今日咧喺我正式睇呢一個咁嘅指示位之前咧，就想俾大家望咗嗰個貼紙先啦。咁啊嚟緊每一段片都係咁啦，等大家了解一下咧佢原先貼紙到底係有啲咩範圍要貼嘅。呢一張咧就係佢嘅貼紙啦，咁會見到佢呢度有銀色一條中線嘅位置，即係 suppose 呢一條位置啦。咁啊有眼底下嘅銀色啦，角嘅一個白白地銀銀地嘅色啦，同埋全部嘅紫色同埋黃色嘅呢啲條紋都係要用翻貼紙去還原嘅。咁另外仲有就係呢個 driver 嘅位置啦。然之後見到呢度細細橛嘅呢一個位置咧，連埋綠色嘅呢一條咧，其實就係用喺佢呢個嘅下半身嗰度嘅。因為如果按翻佢嘅膠帽嘅話咧，佢上半身就係左邊綠色，或者即係而家鏡頭上面嚟睇嗰就左邊綠色啦，右邊黑色咁樣左右拼埋嘅。但係佢下半身咧就係一整個嚟嘅，即係佢上半身係咁樣分離嘅。咁所以佢就需要用到個補色貼紙去做一個補色啦。然後講到呢一張貼紙咧，呢一啲紫色同埋呢啲黃色嘅位置咧，我一陣間仲有嘢講。依家主要睇咗我嘅完成品先。咁呢個咧就係幪面超人 W 嘅完成品啦。咁佢就係屬於 Quick Builders Wave One 嘅其中一隻角色，係入面其中5款嘅其中一個角色嚟嘅。喺製作嘅次序上面咧，我基本上係第2隻就已經做呢一個 W 噶啦，因為我原先咧，記住啊，係原先啊，我就諗住佢嘅分析比較簡單啦，因為好似對比其他嘅 Rider， 可能例如 Vice 咁樣有好多條紋啊，或者銀色、紅色嘅分析啦。而呢個咧就好簡單地，一邊就係綠色，一邊就係黑色。咁加上佢都有做一個大致嘅顏色分析啦。咁我就諗住suppose 點都容易做啲啦。點知咧個問題就嚟啦。首先望一望佢呢啲咁樣嘅位置，手腕嘅呢啲咁樣嘅黃色啦，上邊有啲咁嘅紋啦，同埋呢度嘅紋啦。見唔見到呢度有一啲咁嘅痕喺度啊？即係呢度有一啲咧，明明唔係上咗色，唔係畫咗線嘅，但係都有啲好似界痕喺度。加埋好似心口都係啦，會見到呢度有少少凹凸不平咁樣樣啦，係咪？咁另外都睇埋紫色嗰邊啦，會見到上面嘅花紋係咁樣樣嘅，有少少比較不規則嘅花紋啦。咁手腕嘅花紋大致上係咁樣樣啦，腳腕嘅花紋咧
大致上係咁樣嘅。咁我相信咧，大家都發現一個問題㗎啦。點解嗰啲咁嘅花紋俾我畫到好似歪嚟歪稱咁咧？係啦，首先點解係要畫上去嘅咧？原因就係因為咧，今次喺呢個 Quickbuilders 嘅 W 嘅鍵帽上面咧，佢呢啲花紋竟然係完全冇做黑紋俾我哋嘅。簡嚟講咧，就係一整塊平滑嘅表面，完全係用貼紙咧去還原翻佢嘅花紋嘅啫。咁變咗，當我喺要製作嘅時候，啲花紋點樣算好咧？當時我做嘅時候就懶性咁樣諗住，不如做黑線啦。甚至乎咧，直情係諗住挑呢啲咁樣嘅粒紋入去嘅，即係全部佢呢啲係有少少好似梯形咁嘅形狀噶嘛。我諗住直情係用一個挑黑嘅方法做落去嘅。點知做完之後咧，實在太過肉酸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嘅挑黑功力未到家啦，實在挑得太差啦。咁所以咧，結果咧尤其是心口呢啲咁嘅位置凹凸不平啦，就係因為我原先有諗過好唔好重新買過隻嘅，咁但係後來就諗下。冇啦，費事嘥啦，費事嘥料啦。咁所以我自己咧就走去揾咗一啲物料去填咗佢啦。咁最後咧就完全係用翻你當係半 freehand 嘅方法畫上去啦。咁呢全部比較幼同埋直嘅線條咧，係全部要自己好小心咁樣逐條畫上去啦。已經盡量做到希望佢係比較工整啲嘅啦。咁所以最後出到嚟結果咧就係咁樣啦。好啦，咁黃色呢邊嘅花紋就要講求工整啦，而另一邊咧紫色、黑色呢邊咧就要講求 organic 啦，係咪？咁所以咧喺張貼紙上面咧會見到我呢度有做少少界啲紋出嚟啦。咁原先咧我就諗住喺貼紙嗰度界完啲窿之後咧用嚟做噴塗嘅。咁但係當然啦，又係我自己嘅刀工未到家啦。咁所以咧 cut 咗2 cut 之後咧，我就發現唔對路啦。於是咧我就唯有 freehand 咁樣畫落去啦。咁我唔用手畫咧就由自可喎。當我真係諗住手畫嘅時候，咁我順便就上網揾一揾嗰啲咁嘅相做 reference 嗰啲相啦。嗱，咁你會見到啦，依家咧嗰啲花紋咧，呢個就係貼紙啦，呢個就係我自己畫上去嘅啦。咁呢兩個同一個位置嚟嘅。另外呢啲咧就係腳嘅位置。雖然好簡略咁望一望啦，但係大家應該會發現咧，我嘅花紋咧同佢俾嘅花紋咧係唔一樣嘅。呢會出現呢個情況咧，原因係因為當我如果睇完呢個設定圖之後咧，我發現其實呢啲咁嘅花紋咧，完全係錯嘅，根本就唔係對應翻佢皮度嘅設計去做嘅。咁就最後咧，就完全係靠我自己睇翻嗰啲設定圖，即係例如係 Detail of Heroes 嗰啲啦，走去自己因應翻個距離嗰個樣式咁樣自己畫上去啦。雖然其實做完之後咧，遠睇咧你都唔係好覺究竟佢花紋畫咗啲咩嘢噶啦，尤其是佢呢本身紫色黑色咧個對比度冇咁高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要細講嘅話咧，其實佢呢度嘅貼紙啦，貼紙呢一度啦，各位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自己上網揾下啦，做一個對比啦。呢個係手腕嘅，呢個係腳嘅位置嘅。咁呢個胸口噶啦，俾我 cut 咗少少整爛咗啦。其實同嗰個原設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呢個位。咁我唔係好明點解 Bandai 要咁樣做啦嚇。咁翻嚟講翻呢一個模型上色本身啦，呢一邊綠色嘅地方咧就用咗一隻金屬綠色嘅上色啦，咁然之後黑色咧就用咗一隻燒光黑色嘅，可能因為我放嘅時候放得唔係咁好啦，咁佢有少少刮花咗咧，就影響咗佢嗰個本身燒光黑嗰個質感啦，咁呢個就另一件事啦。另外咧呢啲咁樣嘅黑色邊位啦，即係呢啲咁嘅花紋邊位啦，同埋呢一邊嘅金屬黃色嘅花紋邊位都係啦，我就係用咗唔係燒光嘅黑色去做嘅，咁變咗咧喺個質地上面，喺個 texture 上面咧，會見到黑色呢一邊都係有少少分別嘅。咁喺反光上面會有翻少少層次啦。咁至於喺中間呢條銀色黑色嘅上色上面咧，就冇乜特別嘢好 pressure 噶啦，基本上都係咁樣上色嘅啫。咁各用翻銀色啦。咁呢個就係我講過咧，好多嘅 rider 都會有一啲共通設計，就係淚痕同埋額頭呢一點啦。呢度咧就即係 W 嘅設計就有額頭呢一點嘅紅色嚟嘅，但係佢咧就冇淚痕嘅。我唔知佢會唔會好似係咪變身嘅時候嗰個主角係塊面上面會出現一個淚痕，好似係咁樣嘅，如果冇記錯。咁但係總之響出到嚟嗰個變身嘅形態咧，就冇咗淚痕喺度嘅。咁令佢後面望一望啦，咁佢嘅設計大概就係咁樣樣啦。手嘅部分咧依然係嚴重鏤空嘅，咁我就純粹噴翻隻綠色同埋黑色咁喺入面，我唔搞其他嘢啦。去到呢個 driver 嘅位置啦，就係叫做成個模型上面塗裝比較要精細啲，即係當然花紋都要好精細啦。但係除咗花紋之外咧，另外咧就係呢個 driver 咧嘅塗裝咧就要比較精細少少嘅。好似呢度見到啦，咁金屬紅色嘅塗裝啦，然之後有銀色啦，
咁同埋呢啲咁嘅邊位咧，我應該都係盡量對應翻佢嗰個 driver 本身嘅設計，即係呢啲面咧係要做黑色嘅。咁我就塗翻一個黑色俾佢啦。咁呢幪面超人 W 佢嘅變身道具就係一隻類似 USB 咁嘅東西啦。我唔係好記得嗰個 exactly 嗰個名係叫做乜嘢啦。咁總之一邊咧就係 Cyclone 啦，另一邊就係 Joker 啦，就分別係黑色同埋綠色嘅。呢個我都係照咁樣塗裝嘅啫。另外咧，喺佢呢個咁嘅 logo 上面咧，其實我係自己畫上去嘅。會見到呢個 Cyclone 嘅 logo 啦，一個好似 C 字啦，同埋 Joker 呢一邊嘅 logo 啦，好似一個 J 字咁樣。咁呢個就我自己上網揾翻佢嗰個圖案，就大致自己係咁以畫一畫啦。呢張咧就係佢提供嘅貼紙啦。咁會見到呢邊 Cyclone 同埋 Joker 啦，係冇一個 logo 喺度嘅。咁同埋中心呢個位置啦，咁佢會有一個漸變色啦，即係綠色去到紫色咁樣啦。咁所以咧呢個位綠色去到呢個紫黑色呢個位置咧，我都有自己做翻個塗裝上嘅少少類似漸變咁嘅樣啦。盡量還原翻我覺得望落比較精細啲嘅一個幪面超人 W 嘅一個 driver 啦。咁有時候我覺得喺呢啲咁樣嘅 Q 版嘅公仔上面做翻呢咁嘅細位咧，感覺上係有一種即係別有一種風味嘅一種細緻喺度嘅，就好似我之前 Zero One 都有做到嘅呢個 driver 中心嗰隻類似蝗蟲標誌啦。咁當然如果真係好仔細去跟嘅話咧，就發現我係畫得唔 exactly 一樣嘅，但係起碼遠睇嘅時候咧，就會見到有翻少少細節喺度，咁都係一種幾有趣嘅體驗嚟嘅。咁今日有關於呢一隻 Quick Builders 系列嘅幪面超人 W 嘅介紹咧，就去到呢一度啦。我諗去到今時今日咧，都已經可以確定咧，呢一個 Quick Builders 系列都應該係一個叫做死貨系列嚟噶啦。所以佢原本去到 Wave 1、Wave 2之後，佢同一時間出啦，之後竟然出埋 Wave 3咧，其實我係有少少意外嘅。而家即使我上呢個 YouTube 去 search 咧，諗住揾翻啲華語嘅，即係無論係廣東話或者係國語普通話去介紹呢個 Quick Builders 系列嘅片啦，我記得都應該唔係好多嘅啫，可能分分鐘係10段片以內嘅。咁就好似頭先我一開始咁講啦，基本上呢個系列咧，我已經係買齊晒，兼且咧暫時出咗嘅我都已經全部製作晒噶啦。所以如果真係有咁嘅興趣，想去關注呢一個咁嘅系列嚟緊，到底我係會上色上成點嘅話咧，咁就可以 keep 住關注我呢個 channel 啦。同埋我諗我都幾肯定咧，呢個系列如果佢真係仲有 Wave 4或者繼續落去咁樣出嘅話咧，我應該都係會 keep 住買 keep 住做啦。咁話晒冇人做嘢咪我嚟做咯，係咪？咁好啦，去到最後啦，都冇乜嘢可以講噶啦。轉頭我可能會再揾多少少時間再拍多一隻啦，咁嚟緊再剪埋做另一段片俾大家睇啦。咁如果有興趣想睇埋落去嘅話咧，咁就我哋下一段片再見。